我是喐我。捉住。生病了還挺有精神的。哦，呢度。媽媽隨便講，你唔好聽佢就得啦。跑嘅啦，37.5度喺度跑，仲唔上課？冇，佢隨便自己講嘅，你唔好信佢就得啦。課間休息5分鐘，而家變咗成冇，我哋學10分鐘啦。校依家冇，我哋學校依家休息15分鐘嘅。而家唔係學校，而家係番茄時間中，依家係學校嘅時間，仲識駁嘴，喳喳喳，冇精駁嘴，神狀態非常好。精神狀態非常差。幾時買得位？依家就開，最多都料就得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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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去得未啊？地上嘟嘟。成日搞個鏡頭。I don't like fish. I like bread. I don't like eggs. I like milk. I don't like juice. 有咩分享啊？邊個？咩嚟啊？你哋知唔知邊個送俾我嘅咧？你琴日好似攞翻嚟嘅喎，我見到你。咁你知唔知我係從邊個攞翻嚟嘅咧？唔知。咁呢個計唔計分享啊？梗係啊！我唔知，大家都唔點解你知。要咁樣？直接咁樣唔得咩？成日都中意咁樣。我都係我細個。真係遺傳，好奇怪。冇嘅咩你？冇。咁噶嘛，我哋細個。嗱，係啊，咩？阿爹整埋呢兩隻。你哋小學有玩嘅咩？玩我隨便應該有，但係咧，佢哋分享呢個你哋唔知係咩分享嗎？你唔知，你知唔知佢嘅？你知唔知係咩？唔知。邊個送俾我嘅咧？知唔知啊？唔知，我就知係琴日見到你嘅時候，你喺度玩呢個。掃佢。係啊。但係呢個，唔得咗字啊！嗯。放喺度啦，點樣？我未食。嗯。我咁樣吉呢個。嗯。但係咧呢個咧係七月左右送俾我嘅，佢免費送俾我嘅。嗯。因為咧佢問我喜不喜歡美樂蒂，跟住咧佢打開俾我睇，跟住你中意邊幾個啊？跟住咧我就選幾個啦。嗯。咁好嘅佢。因為佢就喺我旁邊。嗯。咁有冇送啲咩俾佢？唔使，佢免費送俾我嘅呢個。
你有咩送俾佢？冇。可能你送嘢俾佢感覺如何啊？唔使問你嘢。好開心。仲有咧，有咩想做啊？冇。冇，仲有冇咩分享？我仲有多咗個筷子，仲有喺阿媽嗰度跌咗嗰啲種咩？呢個啦啦嚕啦啦嚕啦嚕啦嘿！媽咧？佢俾我買劇都俾佢食。咩啊？今晚要唔要俾感冒藥俾佢？點解？佢話鼻塞啊嘛。鼻塞成日肯定鼻塞㗎啦。咁咪食藥唔會鼻塞。咩？過敏啦，唔好整佢，做啲飯冇事嘅。我都要做啲。點啊？你感覺隻耳仔有冇感覺？有咩唔舒服嘅你自己？有啲痛，有啲痛，有啲係，我想死俾佢。要食藥啊，可能。食咩藥？嗰個咯，一停咗就咁，係咪？你之前都係食藥㗎啦，係咪？之前係中意鹽食藥啫嘛。如果唔係咧，仲有14劑一個。根據你經驗係咪啊？咪炒翻嗰呢啲個唔可以食啦，病你睇嘛。呢個唔可以食。點啊？頭先呢度睇你耳仔。聽到呢度咁到呢度，唔係冇得食咯。紅咗朋友仔。睇下幾多度？我哋食藥啦，我哋。食啊！我哋左手食嘅。係啊，你左優仔啊嘛，左優仔少見。如果你係寫英語嘅，你就唔使改啊，但係你寫中文就冇辦法。你知唔知中文係世界上最難嘅語言啊？最難學嘅。你覺得英語難唔難學啊？唔難。就係咯，所以中文係最難嘅呢個世界上。人哋鬼佬學我哋嗰啲人好難。但係我哋天生就係中文啊。幾啊？幾度啊38°3。人哋鬼佬學好難。鬼佬學中文啊，好難嘅，所以好多人點解唔移民嚟呢度呢？係因為個中文首先要卡住咗好多人咯。因為我哋天生就係識中文，所以唔事。咁樣即係俾人哋優秀咯。你再學英文嘅話，呢咧去到其他國家，跟住咧去到其他國家，跟住咧佢嗰度寫住可以。係啊，即係媽媽咁，媽媽佢有個朋友，佢識韓國嘅語言，佢而家就去咗韓國。係啊。去咗韓國嗰度啊，佢嘅小朋友都係。下巴生腰。下巴唔係頸啊。爆瘡。呢個係頸，呢度先係下巴。而家有兩個方案，第一個方案，跟佢聽日病，帶佢抽血，咁你知究竟係病毒定係咩啊？呢個係最穩陣嘅。唔係你病毒嘅話，你又食，你又好似冇乜必要，係咪？最穩陣都係發燒、抽血、細菌，咁你就食藥，係咪？病毒你又嘔，就係咁啦，比較科學嘅方法。但係咧，我今日上午呢度好紅啊，因為咧我依家差唔多好啦。係啊，我今日見到都係好紅。全塊多飲水。
因為飲咗好多支，就好少尿。會散發噶嘛。我今日都飲咗好多啊，喺公司飲咗2千。即係等於我呢種，我呢個。今日好似飲咗4支。同我差唔多咁。咁呢個幾杯幾支啊？唔記得啦。咁你哋今日學咗咩好嘢啊？講下今日你哋嘅行程。媽咁，我今日我發覺你好早就已經背咗單詞。我背嗰陣你已經背好啦。今日 social 多練過啦。26個。語文複習第一單元，數學9候選，跟住體育拉伸，拉伸咗。跳咗200下。200下咩？踮腳跳。數啊。到你。係我下面呢個摸下面都有個杯，但係咧我今日飲咗好 Q 多水啊！即係咧仲有嗰個拉伸嗰個，咁樣仲有嘅，我喺下邊我俾你哋睇下我之前先可以點樣，我依家就可以點樣俾你睇。我之前先可以點樣？咁但係我依家唔一樣啊嘛，我依家可以咁樣啊。係咪直住隻腳㗎？要直住隻腳喎。直住隻腳就半隻手掌。那好叻咁喎，直住隻腳，先再難啊。有韌度啊，得啦，你得閒可以拉伸下你呢幾日。你練翻你啲拉伸嘅柔韌度啊，很久都未拉伸啦，係咪？我哋成日先加豉油。加我自己啫。你唔要啊？我覺得呢個好鹹啊，所以今日我飲咗好多水。邊個好鹹？呢個餸唔知啊，可能我我哋將啱攞過嚟，我想呢個。喂，你感冒啊你？孖筆俾你先啊，攞個羹筆俾你先。今日同佢相處咗咁耐。咁啊係你哋嘅意識薄弱嘅。睇我自己 social 俾咗幾個。你咪26個咩你話？31個啊你，複習咗26個，仲15個係咪？幾犀利啊你！今日我用咗51分鐘嚟學，有咁耐，可能呢個鹹我覺得，你試下先。試啊！未啊？我試咗啦。鹹唔鹹啊？唔鹹。真係㗎？唔鹹咩？3隻雞翼係咪？一人一隻。我揀先。有蝦嚟。係啊。本來我揀嗰個，我今日自己揀嗰個係蝦啊嘛，今年係打呢個啊嘛。冇海風。我食咩都覺得鹹。咩啊？咩啊？啲菜有少少沙。唔會。仲冇嘢分享，冇分享關啦。到啦。好啦，拜拜咁，咁拜拜。Bye. Good morning. 拜拜。我哋而家係晚上啦，我喺度食緊晚餐。你哋睇我哋食咩啊？食咩睇到啊？你睇下你。我爹已經食晒菜啦，佢已經食緊雞肉啦。拜拜。